呢個係我第一次見到佢甩頭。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就呢度門去到呢張床，出咗去之後你咩都唔係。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同古惑仔一齊，你明唔明啊？二哥點啊？咩環境？一定會幫二哥你拆掂佢。灣區都會成呢個項目，我就有做 follow up 緊，仲有啲咩要修改？如果有居民抗議嘅，我哋自然有辦法應付。使咩驚啲普通小市民啊？你真係要黑社會大？好霸道喎，佢仲阿哥咩事啊？個黃嘅消息叫嚟啊！真係冇錯。要了解見啦，今晚單嘢做唔過。你講我有新嘅任務俾你。 Yes sir, thank you sir。你係邊個？做咩跟住我？咁快就唔記得我啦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玩我？呢個係襲警嘅意思喎，你最好溫柔啲啊！介紹新朋友仔你哋識，莫非歡，今日加入我哋 CCB 嘅。大家好，叫我阿歡得啦。我Sir你好，我叫 Joseph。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唔啱嘅話咧，你即管出聲得噶啦，鬧都冇所謂嘅。陶叔，你喺聖堂咁多年，都知道家規㗎嗬？家佢冇。點解你會喺度啊？你跟蹤我啊？係啊。喂，我喺條街都撞到佢甩頭啊！我仲約住你翻嚟執翻張。唔黐線㗎！根據國際刑警俾我哋嘅資料，呢一年嚟有一個叫織夢者嘅跨國偽鈔集團，非常積極偽造各國嘅貨幣，牽涉嘅金額高達幾百億美金。當初利用我聖童個朵踩落香港，而家有事啦就拍下籮柚走人。你睇我隻手，我連手指都冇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得罪聖童，